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咁我哋咧就之前嘅影片咧就同大家講咗有好多唔同嘅定積分嘅應用啦，有包括係體積啦、面積啦，都或者係旋轉體嘅體積啦，都同大家介紹咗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再講多兩個最後會講多兩個嘅應用嘅。第一個咧就係 arc length 一個延長。同埋咧就係旋轉體嘅表面面積，即係 surface area。咁我哋咧就會分翻開兩條片，而家嘅第一條片咧就會先同大家講咗 arc length 就係個延長先嘅。咁啊，所以我哋嘅流程咧就先會係簡介咧，然之後就再講翻咧點解我哋會有一個計到 arc length 延長嘅一個公式，係啦。好啦，咁啊，我哋之前已經講過晒係唔同嘅定積分咧都可以計到一啲係譬如係唔同嘅曲線嘅中間嘅面積啦，又或者體積嘅。咁我哋而家呢一個部分咧就會講咧係如果有一個 curve 一個曲線咧係喺一個範圍以內咧，我哋想揾佢咧嗰個總長度咧，咁我哋咧就其實咧又可以用到定積分嘅。好啦，咁我哋咧就不如先用個圖去講啦。我哋點樣可以咧係先用一個係直觀嘅方法咧，可以去係估計咧一個 arc length 一個延長咧有幾長嘅。咁譬如我哋呢度咧就係一個正弦嘅圖像啦，即係 sin x 喺度嘅。咁我哋之前咧其實都做咗咁多堂咧，都知道咧我哋係會將佢切咗做一大堆我哋認識嘅嘢。然之後咧就再加翻埋一齊嘅，咁所以咧我哋咧今次咧都係會用類似嘅方法，即係咧先估算，後再求翻嗰個極限 limits 去計翻個真正嘅答案 exact solution 嘅。咁我哋今次會用嘅咧，其實就係咧將呢一啲曲線咧切做好多段唔同嘅直線，然之後咧就用翻我哋非常之熟悉嘅距離公式 distance formula。又或者係大家一開始學嘅畢氏定理 Pythagoras theorem 嘅。咁我哋咧就係先將佢切咗做唔同嘅直線。咁如果我哋係估算嘅話咧，其實應該係用咗距離公式咧計咗呢啲直線嘅長度先噶嘛。咁我哋咧計咗咯喎。咁譬如我哋而家咧就去到呢一幅圖就係 Figure B 啦。咁我哋就可以見到清清楚楚，將呢一個 sin x 就攞咗4個點，然之後咧就係咧喺呢度咧就攞咗5個點 ，sorry。再攞翻4個線段，咁樣咧就可以咧，我哋去估算翻咧呢4條直線嘅總長度加埋一齊咧，就大約咧就會係逼近咧呢一個正弦圖像 sine curve 嘅嗰個總長啦。咁啊，所以我哋咧用咗距離公式啦，咁加翻呢4條線段咧，就係計到3.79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咧用呢一個嘅概念咧去定翻一條咧公式咧，就係可以計到個 arc length 延長嘅，係啦。咁譬如我哋咧都係咁樣啦，我哋會有一條係 continuous function 連續嘅函數啦。咁我哋咧就係要加多一個條件嘅，就係假設咧佢嘅 derivative 度數咧都一樣係連續嘅，因為咁樣咧先可以咧再加翻埋一齊嘅，係啦。咁我哋咧就係會同之前做過嘅窮舉法差唔多啦，我哋會將佢哋咧攞咗好多個唔同嘅點線。然之後咧就分開咗做 n 咁多個一樣長度嘅區間，咁啊都係啦，嗰個闊度我哋會定義為 delta x。然之後咧每一個點咧都會對應翻有個名俾佢 P1、P2、P3、P4 如此類推啦。咁譬如呢度咧，我哋將佢分咗做9個線段嘅話咧，就會由 P0 去到 P9咧就有10個點咁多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就係會係先求咗呢一啲直線線段嘅長度咯。咁我哋咧就會係用呢一個嘅符號去表達啦，即係由邊一個點出發，去到邊一個點完結。咁呢兩個符號咧就係代表佢，我哋要計佢個距離長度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想估算成個曲線嘅總長度咧，就係將呢啲每一個線段嘅一個長度咧就加晒一齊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其實就會咁我哋都做咗咁多堂都知道啦。我哋嗰個跟住嘅方法咧就係咧將呢個線段嘅 n 呢個數字咧就
越嚟越大，即係分得越嚟越細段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用極限去逼近咧嗰個係真正嘅總長度啦。所以我哋呢度就會將 n 咧就會係將佢趨向無限啦。咁啊，將佢哋所有嘅線段嘅長度加翻埋一齊，就會係個總長度啦。好，咁跟住落嚟咧個問題就係啦，我哋有咗呢一個嘅符號嘅表達啦，咁點樣去計咧？咁其實就係我哋就會又係用翻咧距離公式咧去擺翻落去啦。咁我哋咧除咗 delta x 咧就係嗰個每兩個點中間嘅橫向嗰個距離啦，咁我哋都可以有 delta y 嘅，咁就係呢個直向嗰個距離啦。咁所以我哋就會係 yi 減翻咧 yi 減1，即係新減舊。咁啊，再對應翻咧係，如果佢因為我哋當咗 y 係一個 x 嘅函數，咁即係咧係 y 係 x 嘅 function，咁我哋就會係得話有翻呢個咧 f(xi) 減翻 f(xi) 減1啦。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就呢一個嘅線段嘅長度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嘅形式去表達翻咧，就係一個距離公式啦。咁咧呢個就方便大家睇啦。會係 delta x 嘅二次方，再加翻 delta y 嘅二次方啦。好，咁跟住咧呢一個部分咧，我哋就會係嚴謹少少嘅，因為我哋真係要去演繹翻呢條嘅公式點樣嚟噶嘛。咁我哋咧都係之前嘅課堂咧都已經介紹過咧呢個 mean value theorem 終值定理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算咧揾到呢一個係啦，我哋因為我而家係將呢個細段切到好細，呢度就放大咗俾大家睇啦。咁我哋咧其實就係因為知道咧係因為呢個 mean value theorem 終值定理咧，我哋就知道咧用翻咧呢一個個斜度咧就會嗰個斜率咧就會啱啱好咧就等於翻個度數，再乘翻咧係呢一個嘅 delta x 個闊度嘅。咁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咪可以咧將呢個 delta y 咁複雜嘅情況下咧，就可以變翻咧又係一個用 x 作為主項嘅 function 一個函數。所以頭先咧，我哋先至要定義到咧嗰個度數咧個 derivative 咧都一樣要係 continuous 連續嘅，就係咁樣咧就可以咧係包保到我哋用到終值定理咧，去用呢個形式咧去表達翻咧嗰個直向個 y 嘅距離，就會係等於翻咧呢一度嗰個 derivative 嗰個度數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再因為用咗呢一個終值定理之後咧，就可以咧再進一步咧將呢一個嘅距離公式咧就變成咧係咁樣咯喎。咁啊，因為咧，我哋將呢一個嘅 delta y 就換算咗咧，作為呢一嚿嘢，咁啊，再做翻二次方啦。咁跟住落嚟咧，因為大家咧都係咧係有一個嘅common factor 公因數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將呢個 delta x 咧就抽翻出嚟。咁啊，點解會係呢度冇咗二次方咧？因為我哋係由個平方根咧攞出嚟，所以咧就冇咗個平方根啦。咁所以咧。就呢度咧個演繹方面咧，我哋就再用翻咧，我哋頭先咧咪知道已經係要切開咗做好多個細嘅部分，再加翻埋一齊，同埋再將個 n 咧就推向無限噶嘛。咁所以呢個形式咧就係咧我哋已經砌好咗呢一個嘅 curve arc length， 即係呢個圓長咧，最尾咧就可以又用翻咧係 Riemann integral 呢個黎曼積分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變成一個咧好靚仔嘅定積分呢一條嘅公式啦。咁我哋講咗咁耐咧，終於咧就得出咧，原來一個 arc length 圓長咧就如果係我哋已經指定咗咧，係一個由 A 去到 B 嘅一個區間入面咧，就可以用咧呢一個公式咧去計翻出嚟嘅。咁啊呢度都有個圖俾大家睇啦，即係其實我哋個原理咧就係將呢一個嘅連續性嘅函數，我哋將佢咧分做好細段嘅呢一個部分。咁咧好細段嘅呢一部分咧，咁嗰個佢個距離公式咧就會得出翻咧佢個距離咧應該係 dx 嘅二次方，再加翻 dy 嘅二次方，再做翻個平方根咁。咁其實我哋就係咧呢一個部分咧就係用緊呢一個理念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如果唔用呢一個形式表達咧，用翻 Leibniz 嘅 notation 咧，就會係咧我哋唔用 f prime 啦，就用翻 dy dx 咧就可以得出翻我哋啱啱一樣嘅結果嘅。正如我啱啱頭先大家同大家講過啦，係 dx 二次加 dy 二次，你可以視為咧就係將個 dx 咧就抽咗出去先會得出呢個結果嘅。如果你唔喜歡嘅，可以將 dx 咧再乘翻落去呢兩嚿數咧，又會得翻咧係 dx 嘅二次，再加翻 dy 嘅二次咯。
好，咁所以咧，我哋都做咗好多堂噶，知道咧，除咗咧係對住個 x 做積分之外咧，都可以對住個 y 做積分嘅。咁呢度咧，我就唔咁多重複嘅部分啦。大家知道有呢個可以轉做另一個方法計咧，就冇問題啦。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就睇一個例子啦。咁我哋咧就用咗一個簡單嘅 polynomial 啦，咁係一個多項式，就會係 x 嘅3/2次方嘅。就會係由0去到4，咁啊都係一條係連續又順滑嘅曲線嚟嘅。咁我哋咧就即刻可以應用條 formula 啦。我哋咧就會先將咧呢一個嘅 function 呢個函數咧做一次微分 differentiation， 計咗個度數出嚟先。咁然之後咧就將呢一個嘅 f'(x) 呢一個度數咧就擺翻落去公式嘅呢個部分嗰度。咁啊計好佢咯，1加翻呢一個度數嘅2次方。咁啊，呢度計好咗呢一個咯喎。咁啊，跟住咧呢個咧係嗱，呢個我哋又要小心啲喎。點樣計翻好個定積分咧？因為呢度咧係1/2次方噶嘛。咁我哋只要用翻咧呢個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 換完積分法就可以咧計得翻咧係呢一個答案啦。咁最後咧就小心處理翻咧，要擺翻個限界落去。咁最尾我哋就計到咧係呢一個嘅正式嘅真正答案，而個約數咧就會大概係9.07個單位咁長嘅。好，咁呢度再俾多個難啲嘅例子俾大家，係啦。咁大家我哋望住個圖先，原來咧個圖咧係會咁樣咧穿一穿過個 x 軸嘅。咁係啦，咁不過咧其實都唔係太大問題嘅，因為我哋都係咧用翻個公式咧，就會係先將個函數做一次微分，就會係得到呢一個部分啦。咁所以咧，又擺咗落去之後，做翻個1加佢呢個度數嘅2次方，就係咁嘅樣啦。咁所以大家會留意到咧，其實咧個積分咧，就因為咧有個平方根喺度咧，嗰個計算難度咧就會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有個巧妙嘅方法啦。我哋呢度咧咪係計完之後會係咁嘅樣嘅。咁呢度咧其實我哋咧就可以咧咁啱咧可以做翻一個 completing square。做翻咧係整合翻一個平方出嚟。咁呢度咧做咗 completing square 之後咧，就可以咧個平方同平方根互相抵消咧，就卒之咧變翻一個比較容易啲做積分嘅一個形式啦，就會係咁嘅樣啦。咁最後咧做翻好個積分啦，咁啊再代埋個限界落去咧，就會得出咧個正嗰個係 exact value 真確嘅長度咧就會係呢個啦。咁就會計算到咧佢大約咧係1.07個unit 咁多個單位咁長嘅。好，咁我哋關於咧呢個 arc-length 圓長嘅介紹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咁我哋下一段影片咧就會講埋咧就係 volume of revolution 嘅變化版啦。今次咧就係旋轉體嘅呢個表面面積 surface area。咁我哋咧就下條片再講埋落去啦。咁啊，拜拜。